呢度係打麻雀有少有零九筒，OK，對家換人打，咁好神奇嘅係每次我雀友嘅男朋友一上咧，跟住我就會自摸噶啦，好神奇，佢哋啱換。好，摸隻卡窿七筒先，咁打二筒啦，而家入隻叫糊。喂，好似我哋讀書有啲同學讀係 Supreme 讀 Super Me， 好碰，咁而家就叫啦。不過叫得唔係好靚，一個偏張7萬。碰唔到啊，想加比。唔係啊，你做咩啊？咁咯，咩樹？冇樹，好樹。放咗面？喂你，哇！佢哋都唔要7萬啊！咦，白板9隻馬嘅。第二鋪。咁感覺日本嘅唔係，咁感覺中唔係韓國啲嘅應該質素高。好，摸隻卡窿7索先。碰咗先，打隻6索，而家入隻叫糊。好，咁而家就抬轎。我以為你已經打轎。跟住喺日本煮得好，即係叫咩啊？煮啲嘅蓬蓬粉呢叫。哇！街都係，跟住抬到一隻白板，24萬選打。夠啊！我價9萬。我真係唔得湯3萬，太賣真。2000個啲啊！咦，白板9隻馬嘅。呢個係半表一。第三鋪。好，呢副牌就比較多索子，攞隻白板先。好，摸卡5索，咁而家入隻叫糊。哇，摸對3筒咁打3索，而家叫糊啦。我知啊，佢即刻㗎，離遠 N 嚟個箭師佢。嗰個係咪走堂？有走嘛？好嘅，少數嘅，冇碰嗰啲嘅。走邊自己？咦？係就係。咦？好唔見。我唔見。自在啦，揾啦。埋住。碰唔到啊！隻3筒。O.K. 白板8隻馬，第4鋪可以嘅呢個起手牌。原來英語。哇，靚7索啊！咁打下中啦，因為而家挨牌叫糊咯。What's that？唉呀，頭先打咗1索，而家嚟到3索，但對家又碰咗2索喎。哎呀死啊！
你想碰啊？屌你老味！好，咁叫啦，辛苦啊！打隻屬張8萬，叫一個卡窿7索，但有碰一定會碰，因為碰咗改造3飛。咪住碰啊！叫369啦，set 咪住，睇算啦就。 ，8索都冇咩啦。啲嘅啩，錯錯係最高嘅。係啊，晒晚寫仆街。感覺9索係有嘅。一樣咩？嚟半隻西啦，我即係滿完就翻謝你。 OK， 3索，哇，孖9啊，孖9好啊。要黐把嘅。 OK， 最後一鋪。哇，呢個起手牌麻麻地喎。打隻8萬先啦。哇，7筒，隻8萬打得好啊！而家碰過個叫好啦。25萬選打。呢隻一筒。哇，卡窿3索靚啊！打隻9索，而家叫住對碰先。灰罩擦到。係晒。一個灰罩。冇嘅，爸爸你冇嘅，當你。一個灰頭。好摸隻6索就打隻5索，而家叫147索。搞到唔打。哇，7索啊！OK， 好靚好靚，點讚支鋪啦，拜拜。